原來啊有好多狗已經喺嗰度幾年㗎，好靚嗰啲狗。因為大家咧都要攞啲名種狗，就唔係攞啲溝咗糖狗嘅狗啊。其實溝咗糖狗嘅狗看門口先好喎，同埋佢哋好乖㗎，係吠啫。因為你唔識嘅人喺個籠裏邊嘅吠出嚟咧，你睇啦，出咗嚟就好乖㗎啦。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多啲去領養啦。即係如果你屋企即係有地方㗎嚇。可以嘅，去領養嗰啲狗唔好使佢哋喺嗰個籠嗰個格度養幾年啊，陰公。但我見到有2隻3個月嘅，有2隻係6個月嘅。有2隻黑白狗咧，好靚，好靚，但係佢哋已經1歲啦，咁變咗1、2歲嘅啲狗就唔會接受㗎嘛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去領養嗰啲狗咯。咁你覺得今日個領養個過程啊，即係手續繁唔繁複啊？唔繁複，佢淨係填晒，你攞你嘅住址證明，即係譬如電費單啊咩單，攞埋身份證，咁就佢有醫生嘅，佢會個醫生同你填好晒，話俾你聽，佢有冇病，以前有冇病，係點樣攞翻嚟嘅，咁樣就會同你商量，同埋佢哋就好似佢咁打咗1針㗎啦，過6月6號咧。佢就要翻去打第2針，咁啊，然後就要係幾多號就去做嗰個結紮嘅手術，咁啊同佢驗晒所有嘢，好交代得好清楚，但係你要簽張紙話永遠要養佢咯，即係唔可以放棄佢咯。好，咁我梗係唔放棄啦，係嘛？好，同埋佢哋有 trainer 嘅。即係原來啲狗細嘅時候咧，已經有 trainer train 咗佢哋，好似話 sit 你俾佢食hand 咁佢會俾咯。歡迎你加入呢個大家庭啊！我去攞佢嗰時嗰個有個工作人員，你都好 lucky 啊，咁同佢講，我話我都好 lucky，我可以攞到佢。佢又好似有斑點咁嘅喎，又好似溝咗喎，我又唔介意喎。即係我唔介意㗎嚇，咩樣都唔緊要㗎，係咪？咁啊幾靚仔，係咪幾靚仔啊？係咪好靚仔？係咪啊？冇啦，雪晒啦，佢係比較為食啲，因為佢3個月啫嘛。咁佢會牙痕啊，咬下嘢啊，你買啲嘢俾佢咬啊咁啫。你今日其實一入到去嘅過程咧，你第一時間係咪見到佢可能喺一間房度即係擺住？唔係，佢已經拉咗佢出嚟，叫我拖住佢行。佢話你揀佢，佢揀唔揀你？佢一嚟到就撲落我度啦，嗱，好似咁樣要同我玩啊！佢會唔揀你㗎？佢有㗎，有啲狗唔揀你㗎嘛。係咩？咁如果佢唔揀，係咪唔可以帶佢走㗎？唔係可以嘅，咁如果佢唔揀你，你咪要嘥多少時間咯。佢一去到佢就撲埋嚟同我玩咯。係，OK。好好啊，真係好。No angry, play. No, you play, Ella play. 佢同佢玩啊！哇！佢好惡啊！佢好惡，佢全屋最惡係佢㗎。係。其實全屋最惡嗰係佢啊。係。Okay. This one can play with Ella.